年近歲晚就不如拍條片分享下啦。嗱，今晚咧都係想介紹一支1911，咁但係呢一支槍咧係 King Arms 出嘅。嗱，King Arms 大家知嘅都係出電槍多啦，甚至乎早幾年都好似有出過啲 WA 系統嘅 M4GBB 啦。咁但係咧手槍真係比較少見啦。咁呢支咧都係佢哋最新推出，都好似唔夠1年時間嘅呢一支1911，係啦。咁呢支咧冷門到咧，我喺 YouTube 咧係揾唔到超過10條片係講佢嘅 review 嘅，係啊，即係有啲咩 e-hobby 啊，有啲鬼佬嘅 channel 咧係有分零2分鐘嘅示範，係啦，甚至乎都係 King Arms 自己 channel 咧都得1分鐘講下呢支槍嘅啫，係啦，咁啊好靜靜雞嘅，係啊，非常之冷門。咁事緣咧，我都係有一日經過而家新嗰間 UN 灣仔，咁一打開個門咧，就見到呢一支槍放喺第一個 display 櫃嗰度，咁啊幾靚仔喎！我以為係啲咩貴廠出㗎啦咁樣，跟住望一望個牌子，咦 King Arms 咁奇怪嘅咧咁樣，咁我就問個哥哥仔攞嚟睇下啦，一攞上手，咦幾聚手喎，係啦，啲做工都唔錯喎，出奇地，係啊，我都估唔到 King Arms 出啲都幾高質素嘅產品啦，咁啊結果忍唔住手就入咗，係啦。好啦，咁啊先講下呢支槍嘅外觀先啦，係啊。咁因為咧都係因為呢支槍個做工咧，我先至會入手嘅，係啊。performance 嚟講咧就一陣間再講啦，我都覺得係接受到嘅。嗱，咁呢一支咧係美國真槍廠授權King Arms 出嘅一支手槍嚟嘅，係啦。咁你見到呢一邊就有個 marking 啦。嗱，咁真槍廠叫 Predator Tactical， 係啦。咁真槍廠咧都係出一啲比賽用嘅1911，咁啊 single stack 啊 double stack 都有嘅，甚至乎 shotgun 都有，係啦。咁當然啦，就冇主流啲咩 Infinity 啊、咩 Limcat 啊啲咁出名啦，係啦，或者 STI 啊啲咁出名啦。但係咧呢一個咧都有參賽嘅槍嘅型號嚟嘅 ，OK， 係啦。咁呢一支咧就係一支 single stack 嘅1911嚟啦，係啦，即係跟原裝薄夾嗰種啦 ，OK。嗱，咁點解呢一個 marking 咁特別咧？就係因為咧佢話係用 CNC 做嘅，係啦。咁你見到啦，佢呢一個 marking 咧都真係做得幾深嘅，係啦。平時咧，如果我哋出去買一啲原裝槍咧，佢個 marking 多數都係 laser cut 上去咧，就冇咁深嘅，係啊。我而家呢個咧都摸到有條坑嘅，係啊，睇下擺近啲俾大家睇下。嗱，好清楚個 marking，OK， 同埋咧佢 CNC 埋嗰個拉絲紋落去嘅，你見到個槍個 style 側邊係啦，係幾靚嘅。嗱，頂咧佢就係啞色 ，OK。嗱，咁另外一邊咧。嗱，呢邊係正常嘢啦，咁就咩 custom 啊、咩 USA 啊，咁有啲序號咁樣啦。我又唔知係咪每支唔同啦。OK， 冇呢個冇研究。咁但係遺憾地咧，呢一支槍咧，真槍廠係冇出嘅，係啦。我都揾過佢個官網係冇呢一支槍嘅，係有支差唔多款，但係啲前後西唔同啊 ，Magwell 唔同啊，個 trigger 少少分別咁樣啦。係啦，咁呢一支咧，只不過係真槍廠授權俾 King Arms 出嘅 GBB 版本嚟嘅啫，係啦，咁真槍就唔會出嘅 ，OK。諗睇下啦，呢度拉雞呢啲紋咧都做得好戒手下嘅 ，OK。咁以原裝槍嚟講，嗱咁 trigger咧佢都做咗個窿嘅，係啦，咁啊俾近啲大家睇下啦。嗱，都做咗少少拉絲紋落去嘅，係啦，都算係幾有心機啦。以原裝槍嚟講，嗱咁呢邊啦，一樣。嗱咁 safety 兩邊唔同嘅，係啦。嗱呢個大啲啦，呢邊係細啲。嗱，我覺得佢個質感咧係似近來台灣仔出嗰支全鋼鉗把嗰個質地咁樣樣。咁當然啦，呢一支係鋁嘅，咁梗唔同啦。另外一支係鋼嘅 ，OK。嗱，佢連個前後西咧
都跟嗰隻 Kimba 嗰個樣嘅，係啊，呢度有啲斜斜地咁樣啦，係啦。但係呢兩個嘢咧係膠嘅，係啦。咁啊，應該可能係價錢嘅問題啦。OK，攬到後邊啦。嗱個錘咧，你見到好似拋咗光咁樣嘅，嗱但係唔係嘅，呢個咧係倒上去嘅啫，呢一個面，即係似咧你哋喺廁所嗰啲水龍頭咧，咪擰擰地嘅，嗱就係倒上去嗰種效果啦。佢應該個底咧都係一個鋁嚟嘅，係啦，但係即係倒咗個鏡面嘅效果上去嘅啫。OK，嗱槍管都係啦，嗱槍管佢都係倒咗層嘢上去，咁啊做到好靚啦。但係算啦，以佢呢個價錢，即係1K 鬆啲，係冇挑剔嘅。OK，咁啊撳翻個錘先。好啦，另外咧佢都包咗個 Magwell 嘅。係啦，但係呢個 Magwell 咧有一個唔好嘅地方，我陣間再講，係啦，咁啊都算係咁啦。原裝1911佢包個 Magwell 俾你，係啦，我諗佢都係想跟翻佢打 IPSC 嗰個規格，咁啊做咗個 Magwell 俾你啦，係啦。到呢個啦，虎口 safety 半拋光 ，OK。咁另外啦，槍嘴 bushing 位都係啞色拉咗 C 嘅紋啦，係啦，調翻轉先。好啦，槍頂頭先講過啦，都係滑面嘅瓦面啦，係啦。嗱咁而家咧順便都想做個對比嘅，係啦，就係呢一種 CNC 嘅 marking 同埋 laser cut 嘅 marking 咧有啲咩大分別？咁咧就要客串另外一支1911啦。嗱呢支咧就係另一間廠未來能量出嘅 MEU， 係啦。咁唔好理嗰啲舊化啦，嗰啲題外話。嗱佢呢個 marking 咧就係用咗 laser cut 個處理。嗱你見到咧係有個印，但係你見唔到有深度㗎，因為只不過咧佢係辣穿咗佢面嗰層 coating 嘅啫，係啦。甚至乎咧，你哋留意下近排嗰支 Angry Gun 嘅1911咧，都係用咗呢一個處理方法嘅啫。係啊，你哋摸下咧，你即係摸到有啲好少粒突突嘅坑紋嘅啫。係啊，咁啊好唔同嘅。咁當然啦，因為工時嘅問題啦，你 laser cut 同埋 CNC 起碼都爭幾倍工時啦。可能你呢一個呢啲係10分鐘、20分鐘嘅事啦，但係你 CNC 咧，可能係講緊半個鐘至1個鐘頭嘅。係啊，即係我見佢而家呢一個咁嘅 finishing 咧，我諗起碼都要半個鐘至9個字先叫做攞到出嚟嘅個效果，係啦，都幾仔細添嘅。OK， 係啦，咁佢 CNC 咧其實只不過咧，淨係做咗呢一個面嘅啫。我懷疑緊呢啲咧都唔係 CNC 嚟嘅，係啊，呢啲上邊呢啲位咧，我覺得佢係用翻普通 casting cast 出嚟嘅。OK。係啦，好，另外咧就想講佢個錘，佢個聲咧都幾得意嘅，我覺得。嗱，一扣咗啦，我一撳咧，佢個聲係幾清脆嘅，嗱，都幾唔同嘅，係啦，幾得意嘅，我覺得。咁啊，用第二支做下對比啊。嗱，咁啊 standard 嗱一樣嘅啫。個錘，嗱咁我試一試啊！嗱呢個咧個聲係倔好多嘅，係啦。而咧King Arms呢支咧就好好多嘅個 pitch， 係啊，即係我唔知點解要對比呢啲嘢啦，但係我覺得幾得意，係可能用料嘅問題啦。OK， 咁另外咧就睇下佢個 slide 啦。咁首先咧。打開啦，嗱拋光佢嘅管啦，嗱而根據佢個官網所講咧，呢一條回膛桿同埋後邊個彈弓個頂位咧，都係用咗鋼做嘅，係啦，咁我覺得都幾貼心啦，係啊，通常咧呢啲槍都係用鋁條嘅啫，但係用咗鋼，係啦，咁當然啦，我覺得佢個鋼個質地就真係麻麻地啦，係啦，我覺
覺得佢因為慳工時，佢就冇做拋光，係啦，呢啲可以自己做嘅，冇乜所謂，係啦。咁個 slide 咧，因為可能重量嘅問題啦，佢個回膛我覺得係腍腍地嘅，係啦。我試槍嗰陣時都覺得係有啲腍嘅，但係唔係接受唔到啦，即係比原裝馬記硬少少，但係我又覺得可以再硬少少啦。OK， 咁啊回一回膛先。嗱，回膛都幾重，但係你發覺都幾慢嘅，係啦，都幾慢嘅。另外咧，關於呢個 slide stop 嘅問題咧，例如你咁樣，嗱，平時如果你冇夾嘅情況之下咧，我再褪條 slide 咧，佢應該係會自動翻去呢一個位啦。但係呢一支咧，遺憾地咧係做唔到嘅，嗱，而家係頂住嘅。咁我剛剛發現咧，就因為呢一個 slide stop 應該做得太利，係啦，咁啊令到佢啱啱好想回膛嗰時咧就頂住，係啦，咁啊唔影響你操作嘅，不過只不過好似冇咁真實咁咯，好似你拉完之後，佢翻唔到位嘅咁樣，係啦，拉多幾次你就做到啦，係啦，都係因為呢一個 slide stop 嘅問題嘅啫，係，如果你打多幾夾咧，可能個圓角多翻少少就冇事啦，係咁樣啦。嗱，另外咧就係呢一個 grip 咧就冇真槍拉繩嘅，就普通一啲菱角紋嘅咁嘅 grip， 咁你是但換都換到嘅，應該真品係直上嘅。OK， 咁啊另一個大家關心嘅問題就係究竟呢一支嘢食咩件嘅咧？咁我問過，咁呢支嘢本身應該就係 KJ 底嘅，係啦。咁 KJ 底同馬記大部分件應該都相通㗎啦，咁只不過係飛機座同埋飛機有少少唔同嘅啫，係啦。咁你可以揾原裝嗰啲 KJ 件換咗佢都得嘅，冇問題。咁啊，開咗啊、槍管啊、彈弓啊呢啲全部都換得㗎啦，係啦。你只不過買翻市面上馬記嗰啲補品就可以㗎啦。OK， 嗱，唯獨是咧，我覺得佢個飛機咧個氣密係麻麻地嘅，嗱，可以試一試。嗱，你見唔見個飛機咧唔係幾黐得住個殼粒膠啊？嗱，好快褪咗㗎啦。咁我用另一支做對比啊。嗱，未來能量呢一支可以試一試。嗱，可能個 slide 都幾硬啊。嗱，見唔見？嗱，個飛機咧，你一褪得幾厚？係先要回嘅，係啊，所以原裝嚟講咧，我覺得呢一支未來能量咧係做得唔錯嘅個氣密，嗱係幾好嘅。反而咧呢一支咧，嗱咧，佢個飛機係好似完全絕唔實嗰粒殼膠咁嘅，係啊，咁睇下大家個人喜好啦，咁呢個我諗我都會換咗佢㗎啦，即係原裝可能都打唔晒一夾啊。OK， 我試槍嗰陣時咧都勉強清到夾，但係就 lock 唔到 slide 嘅，係啦。好，咁我講下隻夾。嗱，咁原裝咧佢係跟自家製傾啱士嘅夾嘅，嗱，非常之戒手呢隻夾，係啊，戒手過支槍嘅。比馬記嗰啲更加戒手，咁啊191夾啦，唔係 MEU， 咁啊就冇呢個底嘅。咁咧啱啱我就講話呢個 Magwell 究竟有啲咩問題咧，就係呢樣嘢啦。嗱，你對隻搞落去啦，嗱佢凹咗入去嘅，即係意味住咧，平時如果我哋入夾啦，我哋咪就咁拍佢咪算嘅。嗱，佢係未到底嘅，你要頂佢入去先得嘅。如果唔係咧，佢一係你開槍開唔到，一係咧就漏彈，嚴重啲咧可能會跌隻夾出嚟嘅。所以佢原裝嗰隻夾咧，跟呢個 Magwell 咧，我覺得係有啲奇怪嘅，因為你用手指公頂一頂佢先入晒去，係啊。所以個人嚟講咧，我覺得係用翻馬記夾係會好啲嘅。嗱，咁當然大家關心啦，係咪用到馬記夾咧？係得嘅。嗱 ，MEU
佢呢個底呢，就啱啱好同呢一個 Magwell 係齊口嘅，咁即係意味住你對夾落去呢，就咁用呢一個手掌位呢，就可以頂嗰隻夾落去，就成功開到槍冇問題嘅，係啦。如果你用翻原裝夾呢，係唔得嘅，係啦，要頂一頂嘅。咁呢個就睇下大家取捨啦，係啊。同埋呢隻原裝夾呢個氣化都麻麻地嘅，係啊，所以就大家可以考慮下用唔用呢隻夾啦。我覺得後備 OK 嘅，我個人建議梗係用翻馬基啦，係啦。好，呢支嘢呢，望落去大概就係咁多嘢啦，係啦。咁而家喺原裝冇改嘅情況之下呢，咁啊試幾飛冇彈，睇下佢個 blowback。俾大家睇下啦，咁啊入搞啦，咁啊拉雞，好啦，咁呢個成功做到 side stop 啊，即係證明馬記搞係 work 啦 ，OK， 攬個回堂，咁我撳住個 slide 打幾飛啦，係啊，就手啊，可能支槍會調轉咗啦，好試下啦。嗱，你見到個 blowback 咧都幾行下嘅，係啦，可能因為呢一個 slide 都幾重嘅關係啦，係啦。咁當然同大陸仔嗰支 M45A1 嚟講咧，呢個就梗係冇咁重，但係都有翻咁上下質量嘅，係啦。如果連埋入夾咧，呢支嘢真係幾聚手嘅，我覺得係啦，所以我覺得都性價比都真係唔錯，係啦。如果大家會吞下槍執下嘅話咧，呢支嘢落場咧都幾有樂趣嘅，我覺得。好啦，咁我試下快扣兩三飛，睇下有啲咩效果啦。嗱，唔夠氣，因為我都唔係入咗好多氣喺隻夾度嘅啫。咁你見到啦，快扣咧個反應係真係慢咗少少嘅，係啦。咁但係都 OK 啦。咁啊〜順便插條曬俾大家睇下咯。嗱，佢原本咧個 slide 咧嗰啲件都做得幾 tight fit 嘅，所以咧你要插個 side stop 出嚟咧都需要少少功夫嘅。咁你見到個下身 standard 嘢啦，冇乜特別。咁佢個鋼做嘅料，例如到啞色。甚至乎係冇乜點拋光嘅，係啦，咁我覺得就可以改善下啦，係啦。咁佢個飛機 standard KJ 啦，飛機座咧佢都用咗銀色嘅，係啦，都唔錯啦，因為你市面上買馬記嗰啲都黑色㗎啦，吉打嗰啲，除非你買 CP 啊、買 Airsoft Surgeon 啊嗰啲先至會有第二啲顏色嘅啫，如果唔係多數都黑色㗎嘛，咁呢個用咗銀色都幾好啦。嗱，咁同埋咧，佢前邊個 spring guide 咧，佢加咗個好細嘅膠圈嘅，係你見到呢度，係啦，我覺得幾好嘅，可以做下一個緩衝係唔錯嘅，因為其他槍咧都好少做呢樣嘢，係啦。咁佢原裝呢條彈弓咧就真係非常之腍嘅，係啊，我覺得推呢一支槍嚟講咧就真係太弱雞啦，所以咧。好建議大家換條120或者150，係啦。咁我自己都順便配咗條150彈弓吉打，咁可能就加落去就打下開心下啦，係啦。咁管啊膠啊嗰啲咧，睇下係咪真係個氣化咁差啦？如果唔係，咪使少少錢換咗佢咯，係啊，都唔係太貴嘅嘢嚟嘅啫，係啦。咁呢支嘢咧，要睇嘅嘢就係咁多啦。咁啊，大家睇下會唔會中意啲冷門嘅1911啦？係啊，因為市面上你真係要買1911咧，咁啊大把啦。呢排又有 Angry Gun 係啦，然之後咧嚟緊馬記又會出 M45啊，咁嗰啲呢一支咧就真係冷門到唔冷門啊，係啊，因為 review 又冇乜，我見到街冇乜人買。
甚至乎我見到昌街都好似冇得買呢支嘢，係啊，雖然我都好耐冇落過昌街啦，係啊。咁但係咧，如果大家經過見到咧，攞上手暖下咧，都真係十分唔錯嘅，係啦。今日咧個分享就係咁多啦，晚安，拜拜。